大家好，我係 Michelle。大家好，我係添啊。嗱，今日咧我哋嚟到近期咧好多香港朋友關注嘅一個樓盤。咁呢度有咩咧？陣間我哋一齊入去睇睇。但係我哋而家睇到咧，可以睇到小區嘅呢個大門啊，係比較少有嘅。嗱，我睇睇點解會小區咧會設到咁高咧？啊，陣間我哋入去睇睇入邊究竟有啲咩特別啦。好，咁我哋事不宜遲，走。咁或者我哋一陣間咧，我哋係咪可以同大家講下我哋周邊嘅一個配套設施先咧？係啊，我哋首先嚟到我哋呢個展示廳啦，啊睇睇我哋依家我哋呢個展示板。嗱，咁我哋 OK，咁呢度睇睇咧就我哋呢個項目叫紅隧一品。啊，咁我哋紅隧一品咧可以呢一個展示嘅牌咧就可以見到我哋全個市區所有嘅配套啦。嗱，咁我哋小區入邊咧就配套設施都係非常之完善嘅，包括啦兒童樂園啦、跑道啦，最重要就係我哋有呢個私人空間嘅一個會所，啊喺呢個位置。嗱，咁周邊咧呢邊嗱，從我哋項目咧大概揸車5分鐘，富逸城 Coco City 都係我哋項目旁邊嘅啫。啊，周邊咧就如果係平時來回香港咧都比較方便嘅，因為咧呢邊咧有直通香港嘅呢個樓巴啊，係可以往返嘅。咁而且咧，我哋呢度咧係距離中山站咧只需要5分鐘嘅路程，咁鐵路網咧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而且咧樓下嗰邊咧，我哋一陣可以睇到佢周邊嗰度咧就有個巴士站，要綠色出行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OK。好啊，咁我哋去小區入邊睇睇啦。個巴士係，係。咁或者同大家睇睇啦，其實佢呢度咧就已經係有個巴士咧係班車喺度嘅，咁到時候咧大家可以參考呢個時間去到周邊出行啊，都係好方便嘅。好，咁我哋繼續往前走。中間可以轉。我哋先去會所吧。係啊，呢度入去。係咯。咁我哋咧，我哋就沙盤咧，我哋就遲啲先再講。我哋先去呢個嘅艾馳空間嘅會所去睇睇。咁可以睇到啦，呢個艾馳空間嘅入口咧就已經係好高 class 嘅感覺啦。咁我哋就入去睇睇佢呢個配套設施啦。然之後可以影入邊係。對，是入場那邊過來。好，你拍視頻的啊。這個可以收到信息。你而家行緊入去咧，就係我哋睇到依家係小區啊，係樓下嘅。樓下咧就有我哋呢個小區會所啦。嗱，旁邊咧就係呢個健身房。咁可以睇到啦，設施其實都係好齊全㗎，跑步機啦、橢圓機啦，包括一啲健身嘅器械啦，佢都係好齊全，而且係好多種類喺入邊嘅。咁而且我哋呢個咧係一個下沉式嘅會所啦。咁我睇到出邊咧亦都有個休閒區俾你，其實係考慮得非常之細緻㗎啦。好，嗱，旁邊呢度就係休息室啦。咁如果朋友咧一齊過到嚟咧，嗱健完身啦，咁啊同大家喺呢度坐翻坐翻低咧，飲翻2杯都 OK 嘅。而且佢呢個會所咧，我覺得佢係考慮得非常之好咯。即係佢除咗健身區俾你之外咧，就係呢個休閒區。咁你無論係平時如果話喺屋企辦公啊，唔想出去啊，咁亦都可以喺呢個會所呢度咧係利用到呢個空間去實現到呢樣功能嘅。嗱，除咗會所之外啦，我哋仲有依家全中山咧係比較少嘅，室內、室外泳池同樣都係有。室外池外邊，咁我哋可以出去泳池睇睇啊！呢個就係佢會所配備嘅一個室內泳池。呢度哇！我影先下呢度，咁可以睇到啦。佢除咗係下邊有個健身區之外咧，佢仲有一個多功能廳同埋個普拉提室俾你嘅。咁咧佢以後咧，因為佢而家呢個會所咧係自主經營就冇外包嘅，所以佢嘅管理都係非常之嚴謹，而且咧係唔會隨便咁樣對外開放。對業主嚟講咧，呢個係非常之尊貴嘅享受嚟嘅。好啊，我哋睇睇。哇，都幾大。呢邊咧就係兒童池啦，咁可以睇到我哋係有個戶外池，而入邊嗰度咧就係一個室內池嘅。
實現咗咧就係24小時恆溫。哇！大家睇睇啦，呢個小區環境啊，呢度咧就係中間嘅一個露天泳池啦，入邊咧就有室內嘅恆溫泳池。住喺咁嘅小區環境咧，可以講話係獨一無二啊！依家真係全中山嚟講咧，你可能都係比較難嘅揾到咁嘅配套。我睇到啦，佢成個設計咧就係好有嗰種度假 feel 嘅，你好似係入咗個5星級嘅度假酒店咁嘅感覺。個泳池真係好大喎，佢真係好捨得喎。嚇！但係點解咁暗？你可以兩邊影啦。咁左邊呢邊咧就係個兒童池啦，咁佢右邊咧就係一個成人池喺度嘅，咁可以睇到啦，佢係一個25米嘅標準池嚟嘅。雖然咧個度係唔多，但係咧喺小區為會所嚟講咧，其實已經係非常之夠用噶啦。OK，咁我哋上到嚟咧就睇翻我哋呢個即嘅依家賣緊呢棟樓，咁我哋依家呢個主要嘅賣點啦，就係呢一個景觀視野。嗱，咁睇翻我哋呢度咧，110平方嘅呢個高層，咁全個單位咧就係可以望晒非常之開闊嘅一個視野啦。嗱，前面咧係中山路博愛路，往右轉嘅話咧就係我哋呢個富逸城啊、Coco City 啊幾大商圈。非常之方便。嗱，咁如果係中意視野開闊嘅，咁可以揀呢套。咁如果係中意睇翻園林咧，可以揀我哋另外一個單位橫廳嘅單位咧，係睇翻小區嘅園林嘅。OK，咁今期咧我哋就到呢度啦。下一期咧我哋會帶大家睇更多高標準嘅一個住宅小